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 Dimitri binti Boyman，今年幾多歲啊？ 51， 51歲。係結咗婚未㗎？有有冇小朋友啊有2個女？OK，明白。喺香港幾多年㗎，30年差唔多。 ？30年嘅。係之前照顧啲咩人㗎？ BB 3個月照顧啲朋友啦，照顧婆婆公公，煮嗯飯。 OK，明白。係即係BB 啊，小朋友老人家都可以嘅。可以嘅，明白。食唔食豬肉㗎？唔食嘅，可以煮嘅係咪啊係？OK，驚唔驚狗㗎？驚啊，驚狗嘅。識唔識落街買餸㗎？識嘅。識嘅。識煮啲咩餸㗎？蒸排骨啦，蒸魚啦，燜排骨啦，燜豬肉嗰啲咧，嗯炒菜咁樣。OK。煲湯識唔識啊 OK ？OK。海鮮嗰啲識唔識啊 OK 嘅， ？OK，明白嘅。使唔使翻印尼㗎？唔使唔使翻印尼嘅，係明白。屋企使唔使包頭㗎？唔使都 OK 嘅，明白，好嘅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